Hello，各位聽眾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歡迎大家收聽文哥說書啊！我係你哋嘅好朋友文哥。好啦，老實講呢，由細到大啊，文哥其實呢係黎明嘅歌迷嚟嘅。佢把聲音啦，嗰種氣質啊，簡直可以講係香港樂壇嘅傳奇啊！所以呢，當我知道2026年呢，Leon 喺呢個紅館會開 show 呢，呢個叫做 Rock Baba 嘅演唱會啊！我即刻咧同朋友講啦，今次我哋一定咧要一齊去睇先得。結果咧，我哋兩個真係好彩啊，好早就撲到飛啊！嗱，紅館入面嘅氣氛咧，一入去啊已經咧感覺，係唔係一樣噶啦？嗱，呢個燈光一暗咯，全場突然啊大嗌 Leon Leon，我同我朋友咧即刻大喊咗出嚟，個心咧真係卜卜跳嘅。第一首歌咧，黎明一亮相啊就唱咗。共你講到這班車就是傳奇啦！哇，一開場啊，已經好有氣勢啦。嗱，呢首歌本身呢，就係講上呢班車就係傳奇咯。黎明呢，喺紅館舞台裏邊啊，唱出呢首歌呢，真係好有意思嘅。好似呢，同全場嘅觀眾一齊講，我哋呢，一齊講到呢一刻咯，就已經係一種傳奇啦。全場啊，即刻咧就氣氛爆到極致啊！大家都好興奮啊！但係雖然咧今年咧阿黎明已經咧唔可以話好年輕啦，但係佢嗰種狀態啊，嗰種保養咧就真係好好嘅，仲係好有型喎，仲係咧咁有魅力。嗰套西裝咧，嗰個笑容啊，簡直咧同以前咧係一模一樣噶。嗱，呢場嘅 show 咧。最打動到文哥呢，就係唱咗好多經典嘅金曲啊，例如有呢個夏日傾情啦，只要為我愛一天啦，我這樣愛你等等啊，每一首呢都唱到我朋友呢嘅回味無窮啊。特別係呢唱到傻痴痴嗰陣呢，黎明呢突然好溫柔咁望住啲觀眾啊，慢慢唱，我同我朋友呢都忍唔住啊，跟住一齊唱。充滿回憶噶嗱，仲有個好正環節咧，黎明呢突然呢就走到台下呢，同啲粉絲握手啊！哇，我哋見到嗰個情況呢，就非常之開心啊！嗱，至於音樂方面啊，就呢個演唱會呢，特別安排咗一啲好特別嘅編曲啊！最特別嘅地方呢，亦都係啊，現場有好多唔同嘅 LED 嘅 panel 啊！哇！嗰種震撼嘅立體感呢，就真係呢喺現場先可以感受到嘅。嗱，呢個演唱會呢，我同我朋友一齊去呢，就真係呢好回味，同埋呢得到好多回憶啊！咁我哋呢聽黎明呢段一段時間啦，咁嗰種感覺呢，就當晚呢一齊呢攞得翻啦。嗱，最興奮地方啊，就係呢我哋走咗之後呢，離開嘅演唱會啦。我哋一齊咧訴說我哋嗰晚嘅興奮嘅感覺。好啦，呢場演唱會呢，其實呢，我哋睇法就係唔係聽歌咁簡單嘅，其實係一個集體回憶，大家呢非常之回味。聽住呢啲歌呢，我哋呢大家呢感覺年輕咗幾十年添啊！好啦，各位聽眾朋友啊，如果大家有機會，文哥啊強烈建議你哋一定要去買飛。睇呢場 show 啊，無論你咩年紀咧，都一定咧有你中意嘅歌曲嘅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收聽文哥說呢一集啊。如果你咧去過呢場 show 咧，或者有咩關於黎明嘅回憶啊，歡迎留言或者 DM 文哥。我哋下集再見啦。記住啊，聽書最開心，但係同老友記一齊吹水聽音樂就更加開心啦。我係文哥啊，多謝大家收聽呢個節目，我哋下次再見啦。拜拜。